佢唔驚人喎。細嘅時候呢，我就好唔中意陪阿媽去街市，因為覺得好污糟。但係而家唔一樣咯，街市變得乾淨同埋井井有條好多。而家反而覺得呢，要了解當地嘅生活呢，最好去嘅地方就係行街市同埋超級市場。多謝容易工作室嘅 Mango 帶我哋嚟到中山呢個大嘅街市富涌市場。呢個市場好大，分好多唔同嘅區域，令到買餸人呢會覺得好整齊啦，亦都好容易知道去邊度要揾自己要嘅嘢。奶魚唔係一個鐘啊？奶魚唔係啊，停車啊！牛奶嘅奶，未見嗰種少。呢種好好食嘅呢種，焗或者係燜。哇！小龍蝦。買蟹買咩蟹？有蜆仔，有肉蟹。嗱，呢個就係沙蟲，傳説中嘅沙蟲，食嘅咯。就咁。唔係就咁成日炒嘅，唔係我自己都冇食過，所以你唔好問我。有啲難頂嘅。我自己都冇食過，我阿媽佢哋會食，我冇食過。雜蜆仔咧，咁就煲湯啦。好 nice 㗎！呢只咧剝皮牛，好難得有咁大條㗎。呢啲咪都係淡水魚嚟㗎？嚇？係咪都係淡水魚？鹹水魚係豬。係老虎蟹。哇！老虎蟹我最中嘅老虎蟹。老虎蟹嗰個，傳説中原來有老虎蟹嘅，真係。老虎蟹。你嚟呢度都好過癮㗎啦，嗰度睇。哇！呢啲奶魚，啲斑仔，呢個淡水啦，呢個淡水。呢個魚頭都唔算大啦。我以前細個係好中意買個魚尾，跟住之後翻去就煎，跟住之後滾湯。滾湯，你標準廣東人嗱，有鯪魚腩啦，你見到呢邊剁晒整個魚腩。哇！黑色膠袋啊！我啲鯪魚球嗰啲魚腩整出嚟。鯪魚球喺呢度，係㗎呢度，呢個係魚腩。原是三料係咯，檔佢會湯好喺度啦。咁有一啲出邊有啲檔咧係直佢就有新鮮俾你揀嘅，即係你揀邊一隻咁佢就。最方便咧就係數碼俾錢，乾淨有快捷。非常之豐富。但佢哋唔習慣寫幾多錢咁樣喎，即係你要問佢。因為佢講價可以定嘅，可以講價。我呢啲熟食咯喎，全部。呢邊係做熟食啊。幾錢一個？嗱呢度有。哦，一斤斤咁賣。咁你可以半斤嘅。我哋嗰邊一隻半隻咁賣。哦，即係幾錢一隻嘅？係啊。我哋而家咪嗰個最平嘅燒鴨都要30蚊一隻美金。即係幾百蚊咯喎。 200幾咯，200。麵粉製類啦，製類啦。嗱呢度步入蔬菜區，同埋嗰邊係煲湯特區，哇豬肉煲湯特區，哇黑豬添啊有，我揸住。呢個街買餸咪好開心咯。美國翻嚟嗰啲正星啊，西洋菜湯啊，番茄小菜咪邊有咁新鮮嘅肉俾你啊？即係都係冰鮮都係冰鮮啊！係咪？咁你睇下，苦瓜而家都新出咗好多品種啊！哇，好大啊個！呢個。而水果檔攤咧就會喺市場嘅外圍。一般外圍咧，好多市場外圍都係擺水果檔。咁好似咁樣類型嘅呢啲我哋叫做街市啦嚇。咁其實各個區咧最少都有一兩個嘅。咁有啲大嗰啲，有啲細嗰啲。咁樣。州菠蘿。最後咧 ，Mango 就介紹市場對面嘅呢間家輝燒味店，嗰啲燒肉真係唔錯㗎。
Eon 超市，呢個地方都好大，好多選擇，睇到我眼花繚亂。一早嚟呢就冇乜人，可以慢慢逛。啲貨物好齊全，亦都排得井井有條，唔買都過嚟睇下啦。最後當然都忍唔住會入少少貨啦。